事不宜遲啦，馬上就開箱，睇下呢盒會唔會抽到隱藏版本呢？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第一盒要開啦，睇下係咩先，我哋就抽一盒嚟開啦。睇下係咩先？第一盒係呢一個啊，揸住鐮刀同埋南瓜燈籠嘅 Jack。第二盒就係一個瞓喺棺材嘅 Jack。仲好似會夜光添喎，綠色嘅喎。呢個係蠟燭嘅阿 Jet 啊。OK。Zero 可愛的狗狗，卡呢喺度，燈 Jack in the box。一個阿 Jack 企嘅一個音樂盒入邊呢，睇睇先。喂，係 Ghost Jack，一個喺個燈嗰度走出嚟嘅鬼啊！會嚇到阿 Jack。好啦，咁我哋開晒6個呢，都係沒有隱藏版嘅。咁就而家就開晒佢哋，就排靚靚俾大家睇下佢哋嘅實物係點樣啦。好啦，咁啊而家開晒6款，整整齊齊。排到靚靚仔仔咁喺度啦，咁呢一 set 嘅盲盒咧，咁我都覺得都好值得去成 set 去買嘅。咁始終阿 Jack 咧，咁喺呢個萬聖節嘅主題嚟講，佢呢個角色都相當之配合啦。咁同埋佢呢一個系列，咁我都覺得係完全係個個都值得入手嘅。咁所以二話不說之下呢，咁我都唔選擇去逐個去抽啦。咁我就覺得6隻都 very 漂亮嘅。咁所以就一盒買返嚟啦。咁啊，睇下又會唔會抽中到隱藏版嘅蠟燭啊！隱藏版嘅蠟燭嘅顏色呢，就係咁樣嘅，就係一個幻彩珍珠紫色嘅蠟燭啦。咁眼嗰個位都係啦，同埋佢身啊嗰啲蠟燭絨啦，頭頂嗰啲蠟燭嘅絨啦，同埋嗰個火光都係特別啲嘅。咁就同埋有少少注意嘅位啦。咁呢一隻呢。呢一隻嘅阿 Jack 呢，咁佢後邊嗰個背景呢，佢有幾塊膠片呢，係要你自己去砌翻出嚟嘅，咁就要留意翻啦。咁其餘都冇乜特別噶啦，同埋呢一個棺材盒啦，企嘅時候呢，佢會可能要有少少傾斜啊，咁樣嘅。咁呢一款棺材盒嘅 Jack 就好得意嘅。
個蓋都係可以開咧，可以合埋嘅。咁我個人咧就覺得最靚嘅就係呢一款啊，揸住鐮刀同埋南瓜盒嘅 Jack， 件衫都好靚啊，有少少透明幻彩嘅紫色啦，入邊有啲金粉咁樣。最重要嘅係咧，佢南瓜個盒入邊咧啲糖仔咧都做得好精緻嘅，同埋會喐嘅，入邊有聲嘅，你搖佢嘅時候。咁我覺得呢隻應該做得幾好。咁今次嘅開箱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款嘅萬聖節怪誕城之夜阿 Jack 做主角嘅盲盒啦。你又中意邊一隻呢？歡迎留言喺下邊俾我睇下喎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而家就係一個好黑嘅環境，就係呢隻識啲夜光嘅 Jack 啊，就係咁啊。